我而家身處嘅地方喺 Fanel Sentul 呢一度，睇到佢嘅 structure 咯，靚冇？呢個單位我哋喺1月份嘅時候 bid 到嘅 ，after 過後我就 manage contact 到屋主，而屋主講呢個單位係租咗俾一個 tenant 住嘅，叫我哋 contact 呢個 tenant 睇下點樣 hand over key。after 過後我哋就 contact 咗呢個 tenant， 而 tenant 講 OK， 你俾我1個月時間我搬走啦。今日佢哋已經 move out 咗。一陣我就開俾大家睇下裏邊嘅狀況係如何，未入過去，我都唔知裏邊係點樣樣而家。興啊，昂啊，開啦！碌咗兩轉啦！哇，好亂喎！哇，好靚喎個 view。開箱成功，耶！嚟睇 another unit 買嘅205成間 unit 好乾淨。我 unbox 成功咗，所以我而家冇嘢好做咗噶啦，係等我嘢去轉名。而另外一間係 Block E8樓5號，都係向住 KL View， 裏邊嘅 condition 係唔錯嘅。點解我會知道？因為我有俾你猜下點解我會知道裏邊嘅 condition 唔錯咯。所以如果有興趣喺 bid E8-5可以聯絡我，我係 KS。